司馬錶唔係第一次喺我呢個頻道裏邊出現㗎啦，咁就可能對於時間廊三寶呢，有啲朋友都情有獨鍾啦，例如包括我啦吓。咁就所謂嘅三寶就係鐵達時、司馬錶同埋宇宙錶。宇宙錶應該就已經絕咗種㗎啦，就冇咗㗎啦。咁就鐵達時都仲有出，但係司馬呢，就處於一個半死不活嘅狀態啊！即係可能隔好多年先至出過一兩款咁樣，但係而家嗰啲出嘅新款都唔係咁好啦嚇，咁就都係麻麻地。咁就好老實講，同未賣俾香港之前古董錶年代嘅司馬呢，真係完全唔係同一樣嘢。咁簡單嚟講，司馬嘅歷史呢，唔記得以前有冇講過啦嚇，咁啊好簡單 recap 一下啦。咁就係大概1890幾年嗰時咧，就係由山道士 Henry Sandals 係喺瑞士創立啦，然之後就同 Tavanis 係聯合咗一齊啦，就成為20世紀初咧其中一個最大嘅瑞士錶廠啊！即係佢嘅規模同 Omega 同浪琴其實差不多嘅啫。咁後嚟咧就即係經過好多嘅危機啦嚇，1970年代石英危機啦嚇，咁就最後都係捱唔住，都係要賣盤嚇。咁就佢同 Tavanis 嘅關係就係一個對外就係用司馬呢個嘜頭啦嚇，呢個商標。咁啊對內咧 Tavanis 就係負責佢嗰個機芯技術嗰方面嘅工作嘅。咁啊呢個關係就有啲似 Citizen 同 Miyota 就係對內就係用 Miyota 啦，就係呢個機芯啦，咁就對外就用 Citizen 個logo 去賣出去，咁就可以話係佢係一個自家機芯嚟嘅，因為雖然佢嘅技術都係嚟自 Tavanis， 但係其實 Tavanis 主要都係供應俾司馬嘅啫嚇。咁啊同 Miyota 有啲唔同啊，即係有錢就買得嘅啦 Miyota 係咪？你唔係一定話 Citizen 先用得噶嘛，好多牌子都用 Miyota 機芯嘅嚇。咁再講翻啦，咁就呢隻錶有咩特別呢？嗱，有兩樣嘢特別嘅呢隻錶。第一樣嘢呢，就係佢唔係一隻高級嘅錶。咁啊，其實我想帶出嘅咩信息呢？就係如果你真係玩古董錶或者陀錶咁樣先算啦嚇。個重點呢，其實就唔係話佢有幾名貴，或者係有幾罕有啊。其實所有嘢咧，最重要第一件事就係隻錶嘅 condition 要好。我之前已經講過啦，強調咗唔止一次。因為無論佢幾罕有幾名貴咧，如果隻錶係爛咗嘅話咧，或者係比較殘舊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冇用嘅，係嘛？第一件事當然要靚仔先得隻錶。咁呢隻咁靚仔嘅司馬錶咧，就係大概，如果我就咁估，佢係1940年代嘅出品啦，係同佢啲字體方面可以睇得出啦。咁個問題咧就係咩咧？瑞士陀錶同美國陀錶咧就有啲唔同嘅。瑞士陀錶普遍嚟講咧，即係當然有啲好貴啦，但係普遍嚟講都係比較 cheap 一啲嘅，係咪？佢 cheap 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就係因為美國錶咧，每一個機芯咧都有獨立嘅編號咧，你係可以追查到佢邊一個批次啦，從邊個批次你可以揾翻佢係邊一年生產嘅，甚至乎生產咗幾多隻你都可以追查到嘅。但係瑞士嘅機芯呢，嗱，等陣我打開個錶機芯俾你睇啦嚇，咁你就知道呢，其實係乜都冇嘅，冇 number 冇成嘅型號，你啊可以從佢個甲板裏邊估啦嚇，咁但係其實都係估嘅啫。咁啊，而家扭開佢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司馬嘅271機芯啦。如果我就咁從佢甲板去揾翻佢嗰個型號，就應該係271啦，因為佢都冇寫到係乜嘢嚟嘅，根本都你見唔到任何嘢，淨係寫 Swiss Made 啦、七石啦，呢度寫住司馬啦，呢度寫司馬啦，係咁多啦。
係一個好齋嘅機芯嚟嘅。而家有兩條日內瓦波紋咁大把嘅啫，一條喺呢度，另外一條喺呢度，係嘛？嗱，你透過啲燈光你就睇到，得兩條，車咗兩條落去嘅啫，係咁多啦。七石亦都唔係一個高階嘅機芯啊，因為通常你15石以下嘅咧都屬於一啲入門級嘅機芯啦，起碼超過15石咁先叫做一啲叫真正高級嘅機芯啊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咁你冇編號冇剩咧，其實真係唔知佢幾時生產嘅，就係你只能夠估嘅啫吓。佢嘅生產數量亦都好多呢個機芯，因為佢只係一個司馬嘅入門級陀錶機芯嚟嘅啫吓。咁呢啲咁嘅機芯咧，你喺美國陀錶咧就唔係成日見到嘅，因為啲咁入門級嘅機芯，咁所以其實就話俾你知乜嘢咧？其實話俾你知一樣嘢，就係喺20世紀初咧，瑞士錶咧總括嚟講咧都係平過美國錶嘅，即係佢哋當然佢哋個質素冇咁好啦，但係佢哋個售價肯定平過美國錶嘅。咁所以第一次嘅危機咧，如果鐘錶界第一次嘅危機咧，就唔係話即係個所謂嘅石英危機，嗰個係第二次嘅危機嘅啫。第一次嘅危機咧，其實就係大量嘅瑞士錶係湧入北美洲，去做死咗美國錶嘅。呢個係真正嘅第一次危機啊！咁啊，令到一啲靚嘅陀錶咧，即係例如 Wolfram 啊嗰啲就死鬼咗啦。咁其實應該就一早就死噶啦，即係其實，但係只不過有一樣嘢擋住咗佢咧，就係關稅啊同埋戰爭咧，係令到瑞士錶咧平價瑞士錶冇咁快湧到入美國咁解嘅啫。但係當二戰之後咧，呢啲嘢全部冇晒之後咧，一湧入去咧，咁你見到即係1950年代咧，嗰啲美國錶廠都死晒噶啦，啊，即係 Wolfram、Elgin 啊嗰啲都頂唔住啦都。好，咁就係咁多啦，即係呢隻入門級嘅司馬錶七石嘅機芯喺2025年嘅今日仲可以正常運作到行到咧，都真係我都覺得係算係咁噶啦，即係因為佢唔 suppose 係一個好高端嘅機芯咧，我唔覺得佢當初設計出嚟可以 last 咁耐咯，話即係如果去到今年起碼都80-90年嘅呢隻嘢都，咁即係證明一樣嘢，只要你保養好 service 好啊，即係定期去抹油啊，唔好成日跌佢啊，打爛個面啊，因為佢嘅前面都係容易爛嘅。咁你見到佢呢個藍針都係好靚仔啦，扭兩嘢俾大家睇啦，即係掹個的出嚟扭，咁啊撳翻個的入去，即係冇咩特別嘅功能嘅啊，即係6.米小秒針咁樣啦。唯一嘅缺陷咧，你見到咧就係呢個 Swiss Made 度咧，呢個 Swiss 字呢度甩咗少少色啦，係咁多啦。咁所有嘢其他都係非常之 perfect 嘅呢隻錶。咁所以咧，就算玩古董錶咧，就真係唔需要特別追求啲咩高級高檔嘢，即係其實呢啲普通嘅嘢咧，只要佢保養得好咧，一樣可以好過癮，好靚仔，好啦。咁啊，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吓，司馬嘅陀錶，希望大家中意。第時再講多啲古董錶，因為我發覺我都中意講古董錶多過講現代錶，現代錶冇咩好講嘅，冇係即係，同埋即係都太多啦，講得。即係你見唔係淨係我講啦，啲 YouTube 都太多呢啲片啦，唔需要我講咁樣。但係古董錶咧就攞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咁就變咗就多啲營養，多啲知識咧，咁就公諸同好。即係如果你都有啲咩古董錶想睇嘅，可以同我講啦，睇下我有冇嗰隻錶啦。因為太多錶咧，逐隻講都有排講。即係有啲朋友，即係因為以前我都放咗1-2隻古董錶咁樣。咁但係因為呢個錶太多咧，即係例如佢問我，喂，呢個錶有冇做過 service 啊？幾時抹過油啊？成記鬼得咩？即係我真係唔記得，唔好意思啫。所以就係咁樣。咁睇嚟呢隻錶咧，可能我都抹過油嘅，曾經都吓。如果唔係點解仲行得咁好咧？係咪？好，
咁啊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